師兄頭先試咗個避震 enhancement 嗰個有咩感覺咧？但係真係唔可以 cut 我啲粗口喎。如果 cut 咗粗口咧，帶唔到嗰種喜悅啦。呢個嘢真係邊係科技啊，係魔術嚟嘅喎。我由呢度兜落去出觀塘道，兜去機水，兜翻轉頭，全部都係爛路嚟嘅。嗰種感覺真係冇得輸嘅。我太太揸部 ADV 之後咧，佢就成日撩我行農場道。我裝咗呢嚿嘢，我相信我唔再怕農場道啊！真係唔係科技，係魔術嚟㗎。有咩感覺咧？其實你揸落個分別係嗱，即係靚嗰啲避震，我就真係冇揸過。但係如果我用呢條避震去感覺翻咧，佢嗰個柔軟度真係好舒服，佢係真係冇令到你有嘔心嗰種感覺，完全冇。即係有時我哋落到氹啊，或者大家揸電單車都知農場道係我哋嘅死敵嚟㗎啦。佢直係農場道嘅黑星啊！所以你真係唔 cut 得我啲粗口啊！係呢個就係我之前話，其實係原裝避震情況之下，可以有好似換咗避震咁嘅感覺咯。其實你而家原裝避震因為佢唔係換咗避震嗰種感覺，佢直頭係魔術啊！真係你落嚟試下，你要試下。誇張得滯喎先。唔係啊，你真係落嚟試下。佢唔係科技啊，係魔術嚟㗎。你將嗰條避震，我同佢相處咗咁多日咁多年係嘛？我原來唔知道佢可以有咁温柔嘅一面嘅。哦，即係你係 feel 到佢反應快咗好多嗰啲。嗰個避震嗰個柔軟度真係舒服嘅，佢嗰個油壓咧令到你，即係頭先阿哥哥解釋嗰個咧，佢嗰個油壓嗰個控制真係令人哋太開心，真係太開心。呢個冇要求嘅，你都感覺得到。係啊，你裝咗上去農場度手轉啦，你係明白㗎啦。解釋唔到咁撚多。多謝先，我會唔 cut 你啲粗口㗎啦。係啊，真係唔好 cut 啊啲粗口，因為 cut 咗啲粗口，啲觀眾感受唔到嗰種喜悅啦。多謝你先，你個分享好。哇！呢個真係正啊！